小米想搵公園入面嗰個玩具，但唔知係邊度，好好奇喎。你睇，那字右邊係，就係地方，用手指指住遠方嗰個地方，就係那啦。小朋友，你而家用手指指向遠方嗰個地方，講聲那個地方啦。小米話：我哋去那個地方搵玩具啦。佢用那字指住遠方，佢哋終於搵到嗰個地方，玩具就喺度，好開心啊！小米話：原來那就係用手指指住遠方嗰個地方，好易記㗎。記住啦，右邊係地方，那就係指遠方嗰個地方。拜拜啦，下次見。